喂，Tony，頭先做咩咁嬲啊？頭先咧，我哋去做咗一個 case 嘅，咁咧我哋係樓上嘅業主揾我哋，咁樓上嘅業主其實好 sensible 嘅，咁目的其實都係想解決漏水嘅問題，咁但係佢揾埋佢嘅師傅嚟啦，咁好最搞笑嘅咧就係落咗樓下個天花度睇咧，佢就話俾人聽用眼睇咧就知道佢唔係漏水係潮濕，咁我哋攞咗個紅外線濕度去度啦，咁我發覺個濕度已經去到60幾70噶啦。咁都話俾佢聽，其實唔會係潮濕引致嘅。咁個師傅就撞咗我一下，叫我唔好講嘢。咁啊上翻去同個客同師傅見面啦，講翻件事啦。佢第一句就同我講咩呢？佢做咗30幾年，佢個老細叫佢講乜佢就講乜。佢為咗幫佢呢，就話一定係潮濕，就唔係漏水。咁但係我哋個客呢，係盡快想解決問題，就唔係想拖。佢呢，就用咗自己嗰個原則同埋自己諗個諗法。就話俾人聽，唔係噶啦，我要戶主啊，所以咧就一定係潮濕，就唔係漏水咯。咁仲同我鬧咗輪交添。咁我跟住同佢講啦，咁你咪唔好話自己係做咗30幾年嘅專業師傅啦，你根本上就喺度戲子嚟啫嘛。